嗱，呢度就係博物館嘅入口啦，我哋出咗翻嚟啦。咁啊，哇，真係好多人，但係佢哋話原來而家已經係淡季，淡季都咁多人，同埋都好多學生。喺呢度就係大嘅金字塔，佢變咗咧採光度好好咯。上面嗰個咧就係嗰個細嘅金字塔個頂，都係留翻嚟我哋採光，因為呢度係新建成嘅，呢度羅浮宮新建嘅。佢好多啲嘢攬住佢嘅，一條條嗰啲鋼纜咁樣咯。啊，呢度一紮睇到，呢個就係香港人貝聿銘設計嘅。